對自己好啲，下午茶食好啲。位於香港九龍東皇冠假日酒店1樓嘅上廚，有豐富嘅國際美食自助餐，滿足你國際級嘅口味。而家就係士多啤梨盛產嘅季節，呢度特別推出以士多啤梨做主題嘅鹹甜美食，睇見都開心啊！一嚟到咧，最吸引我咧就係呢個士多啤梨章魚燒啦。嗱，平時我哋章魚燒咧係鹹味為主噶嘛，但係呢度嘅大廚咧就突破咗鹹味嘅框框，以水果嘅甜味加埋海鮮嘅鮮味咧，簡直係西式同埋日式咧結合品啊！首先師傅咧就係會加入章魚粒啦，然後咧就會加麵糊，再加埋美國士多啤梨粒啊，咁啊將佢煎香咗之後，上碟嘅時候咧就加啲配料啦，同埋加一啲醬汁，特別係加咗士多啤梨醬汁係新鮮整嘅，咁所以咧就可以令到嗰個味道更加濃郁㗎。我試下啦。哇！我係未食過咧咁 juicy 嘅章魚燒啊！佢裡面咧係有大大粒嘅章魚喺度㗎，係好足料㗎。平時食章魚燒咧，如果可能咧有時多咗少少汁或者食多幾個，覺得好膩㗎嘛。咁其實幾 fresh 喎，呢個咧可以食多幾粒咧，唔會好膩喎。跟住就試下呢一個士多啤梨軟芝士脆口多士先啦。嗱，佢嘅芝士咧就係用咗嚟自法國嘅布里軟芝士啊，嗰個質地咧就好綿密啦，同埋咧帶少少鹹香嘅。最緊要咧係呢個多士咧係即叫即整啊，配合埋芝士醬、薄荷葉、意大利黑醋同埋咧切片嘅士多啤梨，簡直係 perfect match 啊！個多士好脆啊！個士多啤梨咧加埋薄荷葉咧係好 match 啊，跟住咧佢個芝士醬好香奶味啊，同埋都係有幾層嘅口感啊，個芝士又好綿滑啦，跟住咧嗰個士多啤梨咧亦都係好清爽啊。呢個咧就係即製日式草莓梳芙梨班戟啦，佢係勁新鮮，因為呢度嘅廚師咧係會即刻打起蛋白，就係令到佢騰騰震嘅關鍵。我哋試下啦，呢個正，而家好公園咯，好似溶咗喺口咁樣咯，嗰個空氣感。同埋因為佢嘅士多啤梨醬咧係用咗韓國士多啤梨去整㗎，甜得嚟咧又帶少少酸，可以大啖咁樣食啊！跟住就試下呢個開心果韓國草莓慕斯蛋糕啦，佢嘅開心果咧係嚟自伊朗嘅。哦，佢中間有啲開心果醬喺入面嘅喎，喺呢個士入面。檸檬嗰個，佢慢慢滲出嚟㗎嗰啲開心果。佢個開心果咧又真係特別鬆脆同埋特別香嘅嗰個果油味，跟住士多啤梨嗰個酸酸地嘅味道咧，又中和翻佢嗰個油膩感喎，可以清爽。期間限定嘅主題美食仲有士多啤梨三文魚手卷、士多啤梨蒜香沙拉骨、韓國草莓酥皮忌廉卷、草莓奧地利朱古力蛋糕等等。當然自助餐必食嘅刺身，好似象拔蚌、醋青魚等等，都好搶手㗎。凍肉芝士拼盤、中式點心等等一定唔少得啦。仲有超過8款唔同口味嘅雪糕，我全部都要啊！香港九龍東皇冠假日酒店上廚士多啤梨雙重奏下午茶自助餐，原價294個8一位，抵食價買1送1，平均160個8一位，限量200份。200份俾人搶晒，唔緊要，仲有700字一位，227個8一位，咁靚嘅下午茶布杯唔係成日有㗎，快啲嚟搶著數啦！